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蠔涌村啊，咁啊啱啱裝修好兩房，大概都有500尺嘅呢度，係啊，咁啊比較實用。嗱，整好晒㗎啦，幾奇利嘅，一間大房，一間中房啦，一個大一個中。嗱，呢間房都過百尺㗎，過百尺嘅房嚟嘅，雖然係巷入邊，咁但係都係比較實用啦。仲要啱啱新裝修，嗱，櫥櫃係新嘅，全新，有晒抽油煙機，係啦，幾利。咁啊，呢度有埋雪櫃位啦，呢個係不鏽鋼鏡櫃啦，係啦，幾奇利㗎。9500蚊，但業主就唔想養貓狗，係啦，佢就唔想養貓狗。睇睇啦，好，咁我哋上去望埋天台呢度啊，係啦，望一望先，望埋個天台先。嗱，呢度好闊落嘅，嗱，睇下幾闊落呢度。好，望埋天台，幾好啊，正，9500蚊，係啦，可能有價傾少少啦，唔係太多。業主都係良心價，唔係開高嗰啲。9500，係啦，500尺度啦，兩房。應該我睇佢都可能唔止500尺添啊，係啊，550至600嘅，修正翻550至600。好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蠔涌村啊，康湖居隔離，方便啦，交通兩房一廳，有埋天台，即係2F 連天台或者3樓連天台啦，叫做係望到呢個山景，前邊就望樓嘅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鎖匙可以睇樓嘅。